我哋 keep 住創作到今日，其實大家都唔成功。好似故事嘅，其實係好似好發圍，但係其實背後有好多章先至造成我想要嘅。時間係你同我都唔一樣嘅，有啲人覺得快啲，有啲人覺得慢啲，所以每一個人嘅時間係自己。就好似我嘅生活其實就俾呢啲背後嘅 algorithm 控制咗。唔單止愛嚟睇嘅，陶瓷係愛嚟摸嘅，即係其實佢當代人做，即係陶瓷究竟可以點樣咁樣？咁我一路即係每一日都喺度煩。